超古理論、天地鬼神、人間奇才，狄更美帶你遊走奇幻大世界，超輪鬼才。好消息啊！我會喺4月27日星期日帶大家去廣州廟宇尋找金丹之旅。如果你都想一齊體驗嘅話，快啲 WhatsApp 我狄更美報名啦，人數有限啊！Hello， 翻嚟新集超輪鬼才啊！狄更你好啊 ！Hello， 嗱，狄更我哋最近咧就發生過我諗全世界嘅人都會知道嘅新聞啊，係啦，咁就係咩咧？就係呢個緬甸啊地震。咁啊，地震緬甸都唔係一個最大，係連震到泰國啊都冧晒啊啲嘢，咁啊好大嘅傷亡啦。其實最大嘅原因係其實嗰度唔係處於地震帶，唔係佢嗰度都係地震帶嚟嘅，但係據聞就好似4-5年震一次金啲嘅，係嘅。咁啊調翻轉頭，反而就係冇諗過泰國嗰個。叫災情啦，冇錯，係比預期嘅勁啦，因為始終震央喺緬甸啊嘛，同泰國都有啲距離啊嘛。因為點知曼谷嗰棟大樓咁樣冧咧，其實因為件事嘅原因都即係牽引咗好大嘅。冇錯，因為佢都話啦，話喂180年冇咁樣震嘅，即係咁講啦，係啦。同埋咧點解我會攞呢樣嘢嚟講咧？因為咧當呢個地方震嘅時候咧，有好多出邊嘅唔同嘅方向咁啊講呢個震盪啦嚇。嗱咁好多咧就係話佢業力啦嚇，即係咁啊係啦。然後咧我哋即係其實我哋好多國家都會伸出援手噶嘛，即係話唔好俾佢啦，佢哋都呃咁多啊，咁即係緬甸啊，真係㗎，香港嗰啲都係㗎。你冇睇啲留言區咩？即係香港政府都有俾嘅，佢好多人都話點解要俾咧？咁 whatever 啦，係啦。咁然後咧就話會唔會大家係咪業力問題啦？係啦。第二種咧就話好得意嘅，呢種就得意啦，就話我哋之前咧咪話台灣咧同埋呢個日本咧咪話應該會有震嘅。係。然後咧我聽講過就話佢哋兩個地方嘅法師全部發功，係。然後將個地震移俾咗。嗱呢個係一個我聽埋好得意嘅 concept 啊！佢話係啦，佢話冇辦法將件事唔出現，咁推歪啲咩？嗱，我就咁衰嚟，已經可以推歪個位，即係射錯隔離咁嗰啲咧，係啦，係啦，即係話我啲人問我問狄更先啦，講我，但我想都幾得意喎個諗法。嗱，或者我咁講啦，其實地震嘅成因係咩先？係。地震嘅成因本身係嗰度嘅地方嘅壓力係需要舒緩，冇錯，所以佢要震翻出嚟。係啦，咁其實本身就係咁噶嘛，咁唔會譬如你手痛，你醫腳就一定會個手冇事噶嘛。咁當然啦，你話嗰啲脈絡啊經絡嘅處理係因為可能你譬如你嗰度痛未必按嗰個穴位。係呢個就有根可尋，有跡可尋。佢可能咧就呢度痛啊，篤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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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佢呢度痛啊。係啦，咁但係咧，你話要你嗰種將叫做能量轉移啊，係即係推尾啲咁講啊。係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嗰個地震層嗰個地殼嗰件事係唔會冇咗噶嘛。所以個壓力係咪真係可以咁容易係個能量轉移咧？我就覺得未必啦。調翻轉頭，你話可能會唔會台灣嘅法師或者日本嘅法師幫手去控制住嗰個地殼，令佢嗰個能量平靜啲咧？咁就好大機會嘅。咁會唔會佢好似嗱我講個呢個物理學啦？原本呢度嘣會爆噶啦，好，大家一齊撳住。撳住佢，用能量撳住佢，然後咁呢個能量衝出嚟噶嘛，咁冇辦法呢個撳住咪就煮呢邊薄啲喎，咁呢邊爆啦。嗱，調翻轉咧就唔係咁樣去呈現嘅，而係譬如假設個世界係佢預咗有個災難係即係定期生死嗰啲機率啦，就可能預咗今次嚟緊就係地球要有100個人死嘅，就假設喺某一個地點發生啦，有 A 點發生啦。咁但係咧，因為當其時有好多法師有好多唔同嘅能量去做咗之後咧，令到嗰個100人咧就冇事。係啦，即係冇咗100人死亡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就有機會咧，就喺個宇宙或者喺個世界上，喺另一個地方就會出現一啲奇怪嘅意外。即係蝴蝶效應。叫唔叫蝴蝶效應咧？我唔敢，但係呢個又要適宜蝴蝶效應比較複雜啦，因為呢個會衍生到嗰啲咩過去、現在、未來嗰件事啊嘛。但係實情嚟講，會係因為呢個世界係需要有呢個能量釋放，
係，所以你如果係用一啲因緣業力，你當有福報好，令到嗰個地方本身應該要成就呢件事冇成就到，而導致另一個地方可能佢嘅能量都唔太好本身，就激發咗佢提早咗爆發咗，都唔出奇嘅，因為我見過。會唔會係死神來了咧？即係咩叫死神來了咧？就算你避到，你依然喺條 list 入邊嘅，只係個前同後嘅問題，係啦，會唔會係咁咧？或者我分享一個我嘅一個好特別嘅經歷俾大家聽啦。咁就係曾經有一次咧，我就係零時無啦啦收到信息，就話好大件事。係啦，咁嗰陣時咧就係收到個畫面係直情咧成個廣東省沿岸啊，由汕頭啊去到廣東省啦，以至未到香港嘅，即係比較北少少嘅國內地方啦。嗰度沿岸全部冧晒落嚟。係啦，咁基本上係有幾百萬人死嘅受災嘅，係死，因為冧晒，就好似山泥傾瀉咁樣，沿岸受咗。跟住之後咧，然後咧，咁喺嗰件事上面咧，咁我就見到哇，好震撼啦！即係，畢竟都係幾百萬人嘅生命啊嘛。咁我就諗緊，你當一個測試，我就話點算啊？個世界點算啊？有咩可以幫？因為已經唔係普通地震咁簡單，即係有如係所謂而家日本傳言嘅7月5號嗰單係成個地平線升起嗰啲咁巨型啊嘛。咁嗰陣時我就對住呢個零時嘅一個考試啦，咁我就問天問地，我就話可以點算啊？咁我應該救定唔應該救啊？因為其實救同唔救其實對我都係個大嘅測試嘅。因為有時啲人就講話有一套嘅理論啊，啲人修行又會覺得唔應該干涉因果。係啦，我就係諗緊係因果問題啊。係啦，譬如好似見到你有問題，就唔叉隻腳埋你啦，等你自己因自己果。除非我走過嚟揾你，係啦，咁但係咧嗰啲人就會覺得，就算佢走過埋嚟咧，都盡量唔好掂嘅。有批人係咁嘅，咁但係咧如果佢喺佢個角度，佢如果覺得我掂咗嘅話，就好似干涉咗佢應該要受嘅因果，可能會加重佢嘅因果。咁但係其實亦都會牽連埋你。係啦，跟住之後佢就覺得係咁，但係事實係咪咁咧？事實唔係嘅。我記得我有一集我哋講過因果啦，係啊，你嘅因果係你嘅因果，我嘅因果係我因果，係啊，冇錯。只不過係可能喺你嘅因果上，我就係你嘅考驗，而你嘅喺我嘅因果上，你就係我嘅考驗，即係你有事，我決唔決定幫係我考驗嘅我嘅善，係啦咁樣樣。咁變相咧喺嗰個事情上牽涉到咧救唔救呢個地方嘅因果，我自己都真係有一個即係反覆嘅思量嘅。嗰陣時同老師有傾緊，咁然後咧最終決定我就話，既然呢個零時俾咗一個信息我就會選擇救咗先。OK。係啦，咁嗰陣時咧我就請天請地啦，跟住最後就揾咗一個好特別嘅神去救佢啦。咁然後咧嗰陣時就都唔肯定有冇嘅，我當一個即係你當一個考試嘅咁樣就算啦咁。咁於是咧我就再睇個世界，究竟有冇機會呢一件事係唔發生咧？即係完咗之後。咁然後咧，我就睇到嗰度咧就平靜翻啦，就冇呢件事發生啦。不過會有個地方會地陷咗，係地陷咗嘅時候，我就見到一棟大廈嘣一聲就冧咗落去，就係我諗有成30幾層樓高嘅大廈冧咗落去啦，咁樣成個地陷。跟住我就話咁起碼我就會諗緊，唔係一個沿岸幾百萬人嘅傷亡啦，而係只係一棟大廈。我諗起碼將個災難，如果我嘅決定係咁，係令到災難減細，都係件好好嘅，即係比較好啲嘅結果啦。即係唔係最好啦？我當啦，咁呢度受災100萬，咁嗰棟樓係咪受災100？唔係，即係咁咧，係縮細咗嘅，但係都會有傷亡啊嘛。有嘅，有啲傷亡嘅，但係就應該就冇嗰幾百萬。我純粹咁諗，即係覺得叫做盡咗力啦。因為其實呢啲就算即係災難範圍縮細啦，即係就算係一個考試都好，對我嚟講都係叫做盡咗力啦，係咪？因為有難噶嘛。跟住我就結果就係不如意為意啦，咁樣冇咗啦。咁嗰陣時我記得有一排咧係有一單新聞出咗，就話深圳咧就有棟大樓咧搖搖欲墜，要特登清晒啲人出嚟嘅。係啦，我就諗緊會唔會係嗰棟大廈咧出事咧咁樣樣？跟住之後咧，結果就冇諗到啦。跟住突然之間咧過咗唔夠1個禮拜，跟住之後咧就發覺美國咧就喺唔知喺邊個地方咧有棟空置咗嘅大樓，成棟冧咗落嚟。OK，係啦，咁就冇傷亡嘅。跟住我就話：哇！如果真係我嘅考試係堅嘅話，又造就到呢個結果，最後係冇傷亡，咁就好啦，咁樣咁咯。咁所以啱啱你頭先同我講嗰樣嘢，會唔會係因為呢個地方震，跟住啲法死咁似呢個，我就會可以用呢一個嘅我嘅一啲嘅叫做經歷或者一啲嘅學習
分享俾大家聽。因為咧點解咧？其實咧呢件事咧，第一少有啦，第二咧就係泰國嘅軍隊啊，係少有地希望其他即係國際咧伸出援手嘅。但係大家都知啦，其實泰國軍隊佢哋好 proud of 自己噶嘛，係勁㗎嘛都係。佢都要伸出援手，仲要係已經係講緊震央唔係佢度噶咯喎。即係你明唔明啊？係啊，即係震央已經唔喺度，因為第一佢真係有嘢諗啦，同埋咧你係見到咧某啲廟宇又會真係會爛嘅。即係真係個頂啊 boom 咁爛咗都會嘅。因為而家唔單止冧咗落嚟嗰個摩天大樓啦，冇錯。其實泰國有3000幾棟嘅高樓，全部都變成危樓。喺短時間做呢樣嘢，你依刻未冧啫，你點知會唔會突然間承受唔住，最後真係冧咗落嚟？你我再嚟一個檔啊，即係 touch wood 啦嚇，緬甸再一下嗨到你嘅，你都冧㗎啲嘢。驚㗎，真心。同埋你做唔到同時，因為你已經係摩天大樓嘛，你做唔到鞏固，其實做唔到，因為你除非係日本啦，本來已經 setting 嘅呢嚿嘢。係啊，所以其實呢個咧佢係驚短時間內出現咧，但係其實講真，我哋做到啲咩？其實做唔到，因為你咁嘅結構，你鏟咗佢咩？係咪先？係啊，同埋其實即係泰國，我覺得呢單嘢係神奇嘅。泰國嘅受災，因為震央唔係佢嗰度，而仲要幾遠嘅距離去到曼谷而去做呢件事，我覺得其實都係某程度上好似打開緊一啲嘅篇章俾大家睇，喂，開始要關注某一啲事情啦，即係因為已經商討緊一啲高樓興建嘅一啲建築問題啦，跟住即係會唔會係個監管嘅問題啦，跟住再加上人民嘅意識嘅問題，就係話，喂，你唔好諗住地震只係某一啲地區會發生，其實係一啲你冇預計到或者比較咩百年一遇啊，係冇錯嘅地方，其實都有機會有地震發生㗎。咁你又會點樣咧？咁嗱，如果好似用第二個方向去睇啦，嗱，你明知泰國好多神嘅啦，係咪？係啦，佢哋又點睇咧？其實佢哋都有震怒㗎，因為其實你知道近年KK 園已經發展到泰國啦，咁其實呢一單嘢係激嬲咗好多神㗎。哦，即係激嬲咗泰國好多神。梗係啦，咁其實傷害緊人民㗎嘛。而佢嘅人民亦都開始做緊壞事情㗎嘛。係啊，即係當然唔係方向改變咗。當然唔係全部啦，但係已經有一批嘅市民係因為為咗賺錢，跟住可能有份參與一啲 KK 園事件啊咁嘅樣。跟住你知緬甸就更加係一個重災區啦。係啦，咁緬甸嗰個狀況嗰個業力啊，佢製造出嚟嘅係可能好短時間呢5年裡面係突然之間增強咗好多，咁啊導致佢即係都係啦，壓力受唔住就要釋放，就導致到嗰個7點幾級嘅地震。咁嗱，咁如果你咁樣講嘅話，你係咪即係側面地覺得佢呢個嘅地震係屬於共業問題咧？呢個都唔係側面，都幾正面講。OK， 係啊，因為其實唔止我講嘅，其實我都有即係上網有人去分享，就係覺得呢單嘢都係共業嚟嘅。因為其實牽引到咧，即係我都不斷收到唔同嘅消息啦，就係其實緬甸個狀況咧，就係因為緬甸本身係個幾窮嘅國家，係啊，冇錯，亦都係軍政府管治，仲要係嗰啲政治好混亂啦。咁變相咧，佢裡面嘅人民其實都幾苦。係啦，咁而當基層啊。係啦，而當KK 園嘅發展咁蓬勃嘅時候咧，到佢嘅當地嘅市民咧，係大部分普遍啊，都有參與。因為佢有參與，有餐飯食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啊。係啦，咁啊有參與有餐飯食嗰件事咧，亦都係講緊嗰班人係如果即係你假設喺KK 園，我當你走得甩都好啦，你出到嚟諗住揾市民求救咧。嗰啲緬甸嘅市民咧，可能分分鐘就幫手捉翻你入去。冇錯，因為有錢收。冇錯。而佢哋收嘅錢咧，係等於佢1年嘅開支。冇錯。係咁，佢捉一個已經可以夠佢有飯食嘅話，咁佢哋咪如果佢哋嗰個精神意志力 hold 唔住，有少少貪嗔痴嘅時候，佢哋就會去做。因為其實咧，緬甸咧係呢個經濟咧飛快嘅向上嘅原因係咧有大量嘅投資，去變咗好多 KK 園出嚟。因為冇㗎，你都要攞嚿錢落去做投資啊、K 卡啦，然後令到佢哋啲人。即係啲人啊，有得食啊，有得住啊，即係 whatever 啦。對佢哋嚟講，佢哋好多謝佢哋添。即係緬甸人民嘅話，係啊，同埋幫你好啊，又有獎金啊，即係 whatever 啦。不過即係對其他國家唔好嘅。但係呢一種業力嗱，我當呢個咁嘅地震係業力啦。OK，咁 cancel 咗未咧？其實就要睇佢哋嗰啲人民會唔會因為咁樣而改善，或者嗰個 KK 園會個發展嚟緊會點咯？但係一個好吊詭一樣嘢咧，緬甸啊嚇，佢未必會認為呢樣係關業力事，即係佢連可能正常啊，可能呢個 concept 啊，地震咪地震咯，係冇錯啦。
係啊，所以呢一啲嘅，就係咁講，係其實人類咧就不斷唔知要承受幾多嘅教訓先明白你要變乖啦，你再任性落去或者再貪真之落去就會出事。OK，係啦，咁呢一樣嘢就係話其實都想講一啲少少 serious 嘅嘢，就係如果你留意咧，其實最近年咧，尤其是越嚟越呢幾月咧，就係不斷講話，喂，台灣又震啊，日本又震啊，泰國都係震啦，因為基本上連韓國都有山火啦，冇錯，係啦，加上又話北韓有同韓國嘅邊界又好熱刺啦，射下啦嚇，係啦，跟住連緬甸都有事嘅時候，好似圍住所有大家比較熱刺去嘅地方，係。都係有啲災難嘅，係啦。咁其實你唔覺得有個狀況就好似世界都話滾俾大家聽，喂，大家不如唔好去旅行，唔好去咁多旅行。係啊，因為其實喺嗰個 COVID 之後咧，其實有個情景出現咗，就係世界各地嗰啲旅遊景點變翻靚。係冇錯。係啦，連嗰啲彩色沙丘變翻正常嘅彩色沙丘，唔係亂晒啦。跟住連嗰啲威尼斯人嗰個海咧，嗰啲湖水都變翻靚啊，清澈翻啦。跟住啲海豚又游翻嚟啦。跟住之後，但係當 COVID 完咗之後咧，基本上呢2年間，22、23、24咧，呢3年間其實係大家係瘋狂式地去旅行，世界各地都係嘅，係多到以前平時咧正常嚟講，平均1年香港去1-2次旅行啦。比較普遍啦，跟住但係佢哋係因為 COVID 完咗之後咧，好似報復翻佢當年即係少咗個3年冇去啊嘛，即係少咗6次啦，就將個6次一抌翻落去，即係一條數補翻數。係啦，咁啊1年就去3-4次，或者有啲瘋狂到5-6次，每2個月1次旅行。咁其實令到個世界係失咗一個平衡啊嘛，甚至乎日本政府都去到一個狀況係要開始係做一啲措施去控制嗰啲入境人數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係 overload 緊，係啦，呢件事係對世界係造成一個旅遊係造成一個傷害。但係我想問個問題就話，佢個旅遊造成一個傷害啊，係因為個人嘅能量流動啊，因為佢哋會打擾咗個地方啊，即係點樣去理解呢件事而引起一啲其他嘢咧？嗱，第一即係搭飛機多嘅話，其實係排碳噶嘛。啲人話係減碳噶嘛，第一。第二，你有冇留意就係話之前唔係話富士山個景咧喺一間Family Mart 前面咧係一個超級景點嚟噶嘛？但係到最後就係 Family Mart 就決定係封咗嗰個位，特登起個帳幕咧擋住咗個富士山，等啲人唔再影。係原因係因為太多旅遊人士喺嗰度，周圍都係垃圾。哦，係啦，其實都係個生態破壞嚟㗎嘛。係一個好注重乾淨嘅地方。係啦，咁但係遊客太多嘅時候，垃圾太多，佢一個垃圾桶根本承載唔到咁多遊客嘅時候，其實會變咗破壞同埋噪音啦。因為附近有民居㗎嘛，啲人即係其實一個普通嘅鄉村嘅一間 Family Mart 咁啱影到個富士山變成景點，跟住騷擾到民居啦，好多垃圾好多噪音啦，跟住之後唔係個個咁守規矩㗎嘛。冇錯。係啦，咁啊可能廁所亦都會有虛耗，就變咗成件事變咗污糟邋遢啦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唔好講話，喂，我去個旅遊即係唔等於破壞嘅。但係其實當你好多人去同一個地方嘅時候，嗰個譬如嗰個地方嘅承受人嘅量其實未去到咁勁，即係超出佢可以承受嘅量係啦，咁就變咗污染同埋破壞咯。但係如果嗱，我當咧而家緬甸呢件事出現咗啦，即係呢個泰國亦都受咗災啦。我哋嚟緊嘅7月嘅日本同埋台灣嗰件事係咪冇改變過咧？嗱。其實咁樣嘅，我又真係為咗呢件事咧，就不斷監控住嘅。其實嗰陣時喺早段時間，其實即係都有預測過，或者都有即係真係有感知過發生咩事嘅。其實據我所感知咧，就係4、5、6月呢3個月咧，其實都會發生6級以上嘅地震。日本台灣最少1次啦。咁嗰陣時，我記得係好有趣地就係我4月2號出咗個 post。出咗個 story 啊，就講話呢3個月會日本同我淨係講到明係日本係9州，有一次6級以上地震，而台灣就係宜蘭有次6級以上地震。咁而咧唔知點解無啦啦我會提埋印尼嘅，係啦，我就係講埋印尼，係啦，印尼東帝汶都會發生1次嘅地震或者係火山爆發，因為嗰度火山好多。咁啊，其實我睇到係地震嘅，但係有學生就話睇到火山爆發，但我覺得都係相近嘅嘢，提埋大家啦，咁樣就講。咁結果我出完個 post 之後咧，唔夠2日咧，就已經印尼就喺東帝汶嗰度就火山爆發，唔係地震 ，sorry，唔係火山爆發，
地震咗，跟住我哇咁應嘅咁樣，跟住之後咧就再即係講得好明係直情嗰個地址，跟住之後咧4月2號講啦，跟住之後咧唔知過多幾日咧就日本九州有個6.12級嘅地震，係啦，咁然後咧就係再去到咧就係唔知19號、18、9呢幾日啊。係唔係9號定10號？係啦，今日9號啦。咁但係好似7、8號嗰陣，咪台灣宜蘭就真係有個5.8級嘅地震噶嘛。咁但係我就即係全部中晒啦。其實我嗰個係啦，跟住我就喺度諗緊啊，點解會咁誇張？就係因為我中咗印尼，中咗日本之後，今次台灣好得意啊，佢係5.8級，去唔到6級。係。咁我就估計咧，有機會呢一個5.8級只不過係前哨站。哦 ，OK。未必真係震盪。係啦，我就睇到嚟緊4、5、6月有機會有多次係可能達到去6.5級嘅震咯。咁就希望冇乜傷亡啦，因為佢真係6級都未必有傷亡。係啊，因為佢哋嘅地方佢有防震噶嘛。係啦，因為佢預咗噶嘛。係啦。咁至於我又特登再為日本7月5號嗰單嘢再 check 嘅，我試過甚至乎用第四版 check 咧。咁其實係日本7月5號嗰件事係真係都會震下嘅。會有海嘯，但未如嗰本書講得咁誇張咯。基本上都沒就咁滯㗎啦。你如果出現嗰個狀態，係啦，因為最得意嘅地方咧就係話因為我咪講過4、5、6月會唔止一次震，最少一次啦。係。咁我琴日咧就去有個占卜班，就喺現場啲學生話，不如開牌睇下啦。係。咁我一開牌咧就見到咧，就係6月嘅時候咧，其實日本會比較麻煩啲，尤其是係南部。係啊，直情南邊係啊，即係可能即係都係九州附近嗰啲地方啦。咁就會直情出咗隻牌係要賑災添。係啦，咁所以咧，風雷益啊，係啦，咁啊，所以如果6月如果真係去旅行就唔好避開唔好南部咯。其實中部即係可能你講緊東京啊、大阪嗰啲地方都唔係太好噶啦。係啦，即係北海道要去。有機會係水災嗰類咯。係啦，即係你因為。日本早幾年咪試過一次水災好緊要，即係山泥傾瀉冧晒嗰啲，都會有咁嘅狀況發生咯。咁但係反而咧7月我會再睇會唔會發生嘅時候咧，7月都係有震災牌出現嘅。係，但係就不至於好似嗰種天崩地裂嗰種發生咯。係啦，咁所以就大家注意就係如果去旅行就避咗6月、7月咯，我就會覺得好啲。都係啦，都係再提醒一次啦，少去啲旅行啦，係啦。係啊，即係唔係唔去得，係可以去得嘅。其實減少啲，其實唔使瘋狂式去娛樂消費。其實香港都好多地方好好玩，香港都需要大家支持㗎。係啊，新蒲崗都好多地方玩㗎，係咪？可以上嚟玩下。可以上堂啊。係啊，好啦，嗱，即係大家就出入就要小心啦，係咪？好啦，嗱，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傾過。好，拜拜。